果要我講福岡嘅名物，以下呢一個一定係其中一個非常重要嘅地方，就係陵園 Suzukake 啦。就算大家冇去過呢間位於福岡市嘅本店，去行百貨公司嘅時候，喺岩田屋又或者伊勢丹，都應該會喺地下賣手信嗰一層見過佢嘅 counter， 就係呢一個 logo 陵園啦。佢喺1923年開業，已經係一間創業超過100年歷史嘅和果子老店，係福岡一個非常之有代表性嘅存在。而喺2008年呢間本店仲加埋呢個 Cafe Corner， 即係唔單止可以買和果子，而且仲可以坐低慢慢食嘢添，唔係淨係食甜品㗎，仲有啲鹹嘢食。入到嚟先喺名簿上面寫低自己嘅名啦、人數、食甜品還是正餐，之後就可以等佢嗌你個名啦。距離上一次嚟我都差唔多有5年時間，點解咁耐冇嚟食嘢？大家見下有幾多人喺度等？如果唔係有好充足嘅時間呢，都唔建議會嚟呢度用餐㗎。等位嘅時候就過去買嘢嗰邊啦。陵園最出名嘅和果子，我心目中有2個，第一個就係呢一個啷啷形狀嘅最終莫納卡，用摩茨米粉做咗個好薄嘅外皮，裏面呢就係紅豆餡，食落去好似威化咁嘅感覺。而呢個啷啷形狀呢，就係佢哋好識力場嘅樣啦。另外就一定係呢一個熱刺哥大福啦，不過呢，就每年嘅11月至4月先至有，我今次就遇唔到，但係我每年冬天都一定會去百貨公司買㗎。點解買完嘢仲多咗人等㗎？其實寫低咗個名之後都可以出去行個圈再返嚟嘅，不過呢，旁邊就唔係太多鋪頭可以行，隔離有一間好細嘅超市可以打發少少時間啦。預等嘅時間大概係30分鐘到2個鐘啦。耶！終於有位啦！呢個賣晒啦，豬舌陵園巴菲啊！哎呀，好可惜啊！呢個賣晒啦，不過我都唔係一定要食嘅。呢個嘢飲就有。有冇好咧？有個我食刨冰，食阿媽哦，定食呢個好咧？食阿媽哦，我想食晒喎，你覺得唔得咧？問下佢先。我食到豬扒水都冇乜飲。開心好嚟咯！這次嚟係冬天啊，同埋冇刨冰食，會食到好緊張。首先嚟到嘅係呢個茶點，鹹食嘅一口炸豬扒三文治，佢係用咗低溫嘅炸法，慢慢咁樣將豬扒炸熟，聲稱呢就可以保持呢個肉質嘅嫩滑。不過望上去好似都係仲係有啲乾啊，但係個賣相都仲係保持得靚靚嘅。其實只係一份豬扒三文治，佢擺成咁樣都幾有心思㗎。到食嘅時候就發現，唔單止係睇，入口就證實係真係乾㗎啦。有少少覺得嘥咗呢塊豬扒，因為塊豬扒嘅肉質好明顯係一個好肉嚟嘅，肥瘦均勻啦，咬落去呢嗰啲肉質係有纖維彈性嘅，而且呢有好濃嘅肉味，係好味道。但係特別係啲邊位就真係太乾啦，乾到有啲硬，食口嗰啲位置呢仲比較還好少少嘅。好彩嘅係麵包呢就冇烘得太乾啦，輕輕烘一烘嘅啫，香口但係仲係鬆軟，咁就冇形成呢件事就變成太硬。我哋下一個想食嘅刨冰嗰個風應該好好味嘅，係嘛？我唔到啊，但係冇食到。我最後翻嚟食翻嗰邊。係咪啊？我哋重其實我諗個睇嘅都會嗌呢個。最後不如試少少，搽少少試下啦，好冇咧？
好啊。係啦，大家細心嘅都會留意到旁邊仲有一小碟嘅黃芥辣，可以隨自己嘅口味咧加入去呢個三文治度食嘅。加咗會覺得香啲，成件事豐富啲。不過多得滯又可能會搶口喎，所以個份量就要自己好好拿捏啦。同埋呢件事都係按個人喜好嘅，我自己就麻麻地啦，唔加好似仲好味啲啊！快快手食埋最後一件就要等我嘅主角夏天嘅阿媽鍋，夏天都可以食到呢度嘅草莓啦！阿媽歐刨冰啊，加咗80yen，要咗煉奶，點解要啦？唔通唔係咩？睇下有咗煉奶，成件事都唔同啲啦。跟住原來有兩個小雪糕喺度，跟住佢隔離仲有多條唔知使唔使咧？睇下啦，depends。見到隔離嗰個人好似有啲停手，但係好似裏邊有餡嘅。好似好味咁咩？期待！哇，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就係因為佢係福岡第一啊，所以夏天都會有少少嘅熱刺哥可以用嚟做呢啲甜品。雖然未必夠做和果子，但係呢個卡基果呢都可以應付到嘅，唔需要擔心會有藥水味，因為真係純正嘅草莓味道嚟㗎。同埋一定要加煉奶啊，成件事真係好味道㗎。老啦，唔係見到就唔食嘅。我真係食唔落啊，好辛苦而家。好凍啊！好凍啊！係嘛？食個雪糕，你到而家我都食唔出個雪糕咩味。第一啖唔好怪我啊，因為食到下邊冇咗煉奶真係爭啲啊，同埋好凍係真嘅，唔係淨係我，旁邊兩個小朋友佢哋都一樣係同一個感受，一樣係食唔晒，一樣係咁震。諗翻起冬天嚟食甜品食紅豆湯嘅時候，好似完美啲。不過無論點都好，都冇減我對陵園嘅愛，我一樣都係會咁支持佢，一樣都係會繼續去買佢嘅嘢，繼續食熱刺哥大福嘅。至於再嚟本店，就真係要睇緣分啦。究竟我下次仲有冇時間嚟等位先？